Hello，今日我又嚟返呢6間 pool villa，全部都係3房4廁，其中2間係有5張床嘅。咁我唔逐間入啦，我淨係揀最後嗰間睇一次。因為上次開 live 呢，所以攞唔返條短片啊，所以今日特登再嚟去拍多一個短片，可以留返底嘅。溝帶你出未？吸管卡。好啦，嗱，我哋而家入嚟 last 呢一間。咁其實每一間呢嗰個格局啊，所有嘢都係一樣嘅。佢哋全部都係點開嘅呢？全部都係3房4廁。好，我哋環繞間屋一周，睇下先。咁呢度條村就唔係好大，但係我哋就有頭6間，嗱，後邊都仲有㗎。呢個係泳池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入去睇下先。咁呢度就係喺 Black Forest 附近 ，Black Forest 就喺隔離，可以行過去嘅。咁門口就有啲士多啊，有船麵啊。咦？卡溝中你咯？啊，得你有卡，扣款卡。好啦，我哋影下呢個。嗱，呢度有張飯台啦。佢就唔係好大間咯，但係即係如果唔係好多人咁樣都幾舒服嘅。咁佢波台啊都會有基本嘅刀啊，睇下先。筷子都有好少可喎。係啦，餐具有水添，碗碗碟碟都會有。呢度個泳池，呢度有道門可以出去嘅。會係啦，咁每一間屋都會有一隻呢啲浮嘅嘢喺度。我唔知係啦。卡拉 OK 啊、party 波啊，全部都有。咁呢，佢3房4廁，有一個公家廁所喺呢度嘅。我唔開燈啦，咁得意嘅呢個廁所。咁然後呢，每間房都有套廁，有一間房會喺地下嘅。好香喎！嗱，呢度套廁有得沖涼，有風筒、沐浴露喺度。好，咁我哋上樓上睇埋先。咁樓上呢就有2間房嘅，呢度就有2張雙人床，仲有個露台添。個露台點出去嘅呢？係咪喺度出嘅呢？會係喺度出嘅。咁有個露台仔。我唔行出去啦，因為落緊雨，個地下濕晒，唔好整污咗人哋間屋。好啦，2張雙人床，跟住有自己嘅套廁。風筒都有，沐浴露全部都有。咁我哋睇埋last嗰間房啦。
即係拉屎呢一間房都係會有2張雙人床嘅，幾好景啊！呢度又係2張雙人床。雖然啲房唔係好大間，個廳唔係好大個，但係佢價錢真係好抵㗎。佢平日係我哋有個特價，平日係每晚6000嘅，係咯。呢個都係全部都有風筒，所以呢間其實雖然你話佢好遠，但係其實佢唔係好遠嘅啫。佢係離歐力嗰邊近啲咯。佢去歐力夜市大概都係18分鐘。呢度望過去就係望到我哋另外咧有幾間新嗰幾間咧，就喺度第一間、第二間同埋對面嗰幾間就係1連5間嗰幾間新屋嚟㗎啦。佢就喺呢度一齊喺附近嘅。好啦，咁我落去同你哋睇下出邊。咁然之後我哋又聽日見啦。我哋聽日又約咗幾間 villa 可以去睇啦。其實都幾精緻啊！呢度我覺得係 OK。咁出面有燒烤爐，可以燒嘢食。冰桶都會有，所以呢度都 OK。行出去就有士多仔啊，有啤酒賣啊，成日係咯。所以我覺得呢度都唔係話唔方便㗎，呢度都係 OK 㗎。嗱，6間，睇下你哋，其實6間就差唔多嘅，只不過係睇下你哋會鍾意行短啲啊，定係行冇咁遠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